Hello，大家好。好多朋友咧成日話踎唔到嘅，係啦，咁啊試下咯喎。想踎嘅時候咧，好似咧想向後跌咁樣噶，好難或者好難踎得盡嘅。嗱，踎唔到咧，不外乎咧，多數咧都會係我哋嘅腿後跟啦，特別係小腿後嘅阿基里斯腱啦，小腿嘅肌肉，甚至乎大腿嘅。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分開兩集，第一集咧就講咧點樣可以鬆翻個腿後跟先。好，咁首先咧攞一個 formula 出嚟啦，擺上去。好，咁跟住我哋嘅阿基里斯腱咧，就係近住我哋嘅腳踭上方，你可以咁樣咧按下去先，係啦，咁啊慢慢做，慢慢做，咁我哋咧會慢慢咧 zoom 開嗰個鏡頭咧，就俾你睇清楚。咁跟住到我哋小腿後肉呢一個位置，腓腸肌，咁啊按翻鬆先，按翻鬆先，甚至乎攞埋去大腿呢個位置，升起個人係啦，咁樣按都得，或者你坐喺度咁樣按都得。如是者按晒呢三個位置之後，做一個拉筋。要做嗰隻腳攞出嚟啦，唔做嗰隻腳屈埋，係啦。咁啊攞定一條帶。如果真係咧手捉唔到腳嘅話咧，就掛咗條帶佢先。好，跟住吸啖氣啦，係呼氣，慢慢係啦，捉住個腳，跟住吸氣，呼氣，將個腳咧拉向自己，將個腳掌拉向自己。咁啊維持做3次，每次大概就15至20秒左右。咁啊下一條片我會講一講第二個部位點樣令到我哋咧太緊係做唔到呢個踎嘅動作。下次見，拜拜。